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可可。咁今次 video 咧想同大家 set 翻啲 squishy 嘅。首先咧就有依3個嘅 milk bottle 啦，咁就藍色 set 翻佢7蚊，粉紅色 set 翻5蚊，藍色唔係黑色 set 翻佢1蚊嘅。咁如果3個買晒咧就係12蚊嘅。黑色嘅 crest 比較嚴重，粉紅色就 OK 嘅，藍色咧就冇嘅。然之後咧就 set 翻呢個嘅白色嘅時代啤梨，咁就好 soft。都好 squishy 咯，係好萌蛋，但係咧 crest 就好多啦，爆 crest 爆 defect 㗎啦，大部分全部都有，set 翻佢3蚊。然之後咧就 set 翻呢個 panda bun 啦，咁好 soft 啦 ，OK squishy 有 crest 有 defect 嘅都係，咁就 set 翻佢7蚊啦，有啲地方已經發咗黃㗎啦。然之後 set 翻個橙啦，有 crest 有 defect 嘅就 set 翻9蚊啦，如果冇人要嘅話咧，咁就會當 extra 嘅。然之後就呢個年糕啦，咁呢，佢就 set 翻佢5蚊啦。之前底部呢有爆開過嘅，係 fake 嘅，不過已經補翻㗎啦。咁唔確定佢遲啲會唔會再爆啦。如果有爆就可以退嘅。然之後 set 翻個磁石 squishy 啦 ，set 翻佢2蚊嘅。然之後呢，就有一個 cupcake 啦，咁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啦 ，set 翻10蚊啦。咁即係連緊空氣嘅 feel 嚟嘅。之後底部就有啲 crest 嘅，咁就唔等佢彈翻上嚟啦。然之後咧就有個小海獅，咁就 set 翻佢11蚊啦，咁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嘅，係全新㗎。然之後就有 Hello Kitty cake roll set 翻佢2蚊啦，底部同面部都有嘅。然之後 set 翻呢個魷魚啦，咁就有 crest 有 defect，咁 show 得唔係幾清楚，所以決定如果有需要就會 WhatsApp 就 show 多次啦，咁就set 翻12蚊嘅，咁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啦。然之後咧就係會 sell 翻呢個嘅芒果嘅，咁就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啦，冇 crest 冇 defect， set 翻佢10蚊啦。然之後會 set 翻個 mini cake roll，咁 set 翻佢12蚊啦，有生產問題嘅，冇 crest 冇 defect， 非常之 squishy 同埋 soft 嘅。之後咧就有個蘋果啦 ，set 翻10蚊啦，全新嘅，冇 crest 冇 defect， 非常之 soft， 非常之 squishy 嘅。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嘅 Eric 嘅牛角包啦，咁就90% 全新啦，冇 crest 冇 defect， 但係有個角仔就有甩咗皮㗎 ，set 翻佢45蚊，咁有開過嘅。然之後咧就 set 翻呢個嘅 Airbloom 嘅呢個，我唔係記得佢嘅名啦，咁就當佢個 bread 啦，咁就係朱古力味嚟嘅，咁就全新100% 啦，冇有開過，不過就冇乜黏過啦，咁就係冇 crest 冇 defect 嘅，咁就 set 翻佢70蚊啦。然之後咧就係有呢個 Super Jump Strawberry， 咁就set 翻佢110啦，咁買翻嚟時候咧係130嘅，同埋個 package 已經係咁炒，同埋已經係有 crest 有 defect 㗎啦，咁而家 set 翻110啦。如果買得多嘅話就會100啦，咁就非常之好黏嘅，好 soft 好 squishy 有 crest 啦，但係我而家唔係 show 得幾清楚喎，咁所以我就會喺 WhatsApp 度 show 多次俾大家睇啦，咁就非常之萌蛋。然之後咧 set 翻呢個 Eric 嘅蘿蔔啦，咁 set 翻佢25蚊啦，咁就好 soft 啦，好 squishy 嘅，咁就佢有 crest 有 defect 啦，咁就其實都比較多嘅，買得多就 set 翻20蚊啦，咁就個蘿蔔嘅頭嗰部分咧就成個圈都有 crest 㗎啦，咁 show 得好似唔係幾清楚，所以都係WhatsApp再 show 啦，唔好意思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今日就係 sell 咁多 squishy， 希望大家可以幫我清啦，拜拜。